日期3月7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，然而為自己未嘗唔顯出證據嚟，就如常施恩惠，從天降雨，賞賜豐年，叫你哋飲食飽足，滿心喜樂。使徒行傳14章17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叫活着信你嘅人必永遠唔死嘅主耶穌。守約施慈愛嘅主啊，我要稱謝你，求告你嘅名，並要傳揚你嘅作為。要向你唱詩歌頌，談論你一切奇妙嘅作為，要以你嘅聖名誇耀。我要切切嘅渴慕你，因你叫我心中歡喜。我嘅主啊，我要尋求你同你嘅能力，時常尋求你嘅面。你係我嘅救贖主，全地都有你嘅判斷。我要紀念你嘅信實，直到永遠。你所吩咐嘅說話，直到千代。你係創造天地萬有嘅，全地都要向你歌唱。天天傳揚你嘅救恩，喺列邦中述說你嘅榮耀，喺萬民中述說你嘅奇事。因你為大，當受極大嘅讚美。你係獨行奇事嘅，你喺萬神之上，當受敬畏。外邦嘅神都屬虛無，唯獨你創造諸天，有尊榮同威嚴喺你面前，有能力同喜樂喺你聖所。我嘅救贖主啊，而家我要稱謝你，讚美你榮耀之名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，阿們。